大家好，我冇囂火。今日咧想講嘅人物就係楊思琦啊嚇。咁早排咧睇咗其他 YouTuber 講過佢啦嚇，即係一個人檔案咁樣去介紹呢個人，就唔係講佢嘅八字命理嚇。不過咧就引發到我咧就好奇心睇一睇佢嘅八字咧，覺得都可以講下喎，咁就拍條片啦。咁楊思琦咧最出名咧就係佢係香港小姐冠軍啦，喺01年嘅時間啦。咁佢除咗攞冠軍，仲攞咗好多其他嘅獎項喎。咁當年亦都係好犀利啦，甚至咧喺往後咧嗰段時間咧都受到電視台嘅熱烈嘅捧紅佢啦，嘗試下俾咗好多演出嘅機會佢啦，好多劇佢拍啦嚇。電影有冇拍過咧？唔知有冇啦。咁網民可以喺留言區嗰度講下啦。咁而佢咧除咗係冠軍港姐嗰度啦，另一樣比較出名咧就係佢嘅感情事嚇。自從咧同呢個李永豪啦相處咗好似都9年時間，咁突然間宣布分手啦。咁然後咧又好似話同一個空心老公叫做吳帥嘅，咁似乎好似同佢生咗個細路。咁再之後咧最 recent 最近嘅咧就係同一個冇出現過嘅老公嚇，咁就話生咗個仔。但係嗰個老公咧就冇出現過，似乎咧係個圈外人嚟嘅。種種嘅跡象，再加上李永豪阿爸嗰邊嗰啲人啦，係咁喺度講佢啦，令到佢嘅印象咧，俾人咧就係一個好貪錢嘅人啦。即係通常我睇到啲網上 comment 就話好貪錢㗎呢個人。而家咧要一個人去養啲細路啲老公唔知去咗邊度嘅，隱形嘅，有啲有路咁樣，即係靠唔到老公啦。各個樣樣嘅情況啦。八字上會唔會可以睇到佢嗰個反應會咁樣嘅咧嚇？78年8月7號，楊思琦戊午年己未月嘅辛丑日嘅。呢個八字咧就係專旺嚟㗎，專旺用金土為主啦嚇。土佢有好多可以用多啲金啦。逢金嘅年金嘅運咧，佢會比較好啲，揾錢會輕鬆容易一啲其實佢本身嗰個人咧都有啲運氣㗎，少年運都幾開心嘅。但係咧佢就有個問題咧，就係佢呢個印咧佢雜亂咗如果佢淨係透偏印或者淨係透正印咧，就會好好多嘅。佢一雜亂咗咧，啲就會扣咗分咯咁所以佢會有成就即係港姐嗰度啦但係咧維持得唔耐好容易會被擾亂咗。同埋咧識男人咧，佢打咗折頭雖然印星係喜神，但係一雜亂打咗折頭咧，容易咧會識到唔好嘅男人即係好男人佢又會識到，但係佢又唔會揀得到壞男人就容易，或者冇用嘅男人佢會容易揾到即係頭先講嗰啲咯變咗咧佢某程度上係被影響到咯被佢個伴侶影響到，同埋佢嘅情路咧係注定坎坷嘅點解可以咁講咧？丑未沖呢個丑未沖咧，令到咧呢啲咧佢嘅夫宮啦，佢嘅家庭啦，都係比較會容易係受到衝擊會散開，會分開嘅。所以其實佢呢啲咁樣嘅八字咧，就唔適宜將自己嘅感情事咧擺上台嘅。即係唔好見光佢同阿李永豪一齊嘅時間咧，好應該咧聽下佢嘅經理人或者佢公司嘅意見咧，行翻地下情嗰條路線咧，可能會有機會開花結果嘅不過過去已成定局啦冇得翻轉頭啦咁佢現在咧，佢有呢個隱形老公咧，就 keep 住隱形，咁樣反而係會好啲嘅對雙方嚟講不過我有啲懷疑佢呢個老公會唔會係一個富豪咯可能只係一個普通嘅中產嚟嘅咋。即係就咁睇因為佢呢啲沖散咗保持嗰個低調啦好啦，咁嚟講咧，佢呢個人係咪真係好貪錢咧？我會覺得咧傳媒喺背後有誇大咗一啲位嘅尤其咧佢第一個男友咧嗰邊嘅屋企人好多嘢講噶嘛咁點解咧？因為從佢呢個八字嚟睇咧，咁多印星咧，佢呢個人咧係追求精神滿足大於物質滿足㗎愛情與麵包佢揀愛情㗎尤其係一個年輕嘅時間反而佢就唔係好貪錢嘅，睇唔到佢好貪錢咯，應該咁講啦但係而家會比較知道，始終真係要麵包啦但係咪等於貪錢咧？
你可以話佢終於知道錢嘅重要咯，但係未至於話佢係要貪錢咯，係啦，咁因為佢現在行嘅咧係行緊財運佢呢啲偏財嚟嘅，咁下一柱運輪到行正財咯，所以佢終於知道錢嘅重要。佢年輕嘅時候佢唔覺㗎。咁睇翻啲資料都係話佢咧嗰陣時同李永豪一齊啦。雖然李永豪係佢嗰邊嘅屋企嗰個家底係厚嘅而咧佢自己咧亦都唔見得咧喺衣着或者係物質方面有好大幅嘅提升啦都係着一啲比較平庸啲嘅衫比較唔係話好追求名牌嗰種咁嘅感覺嘅所以呢個咧先至係佢原本嘅性格，因為佢係追求精神滿足多啲噶嘛而咧因為佢呢個丑未沖同埋專旺格咧多數都同阿爸咧就唔係好啱傾嘅。咁所以咧喺網上資料都比較少睇到話講起佢阿爸我諗佢啲訪問都好少講起啦。有機會咧好早細個嘅時候咧，佢父母已經係分離咗，或者好少見到佢阿爸㗎啦。佢個資料都係話佢阿媽促成佢去選港姐，然後贏冠軍嘅。佢自己都冇估到會贏冠軍嘅本身嗰年係好重煞運啊嘛佢火重咧，佢啲印咪幫佢個煞咁咪會攞到好高嘅成就咯嚟講咧就佢自己嘅屋企啦佢雖然現在話有老公啫但係咪一齊住㗎？點解有老公好似仲要自己出嚟捱生捱死要做直播做10幾20個鐘又喊又剩其實個老公係咪唔係好 care 到佢咧佢係咪大婆嚟㗎？佢嗰個老公係咪有第二個老婆㗎？即係呢啲就似係佢咁樣丑未沖嘅佢個家庭就係會散嘅咯，就係容易會沖開咗咯如果佢見光嘅話，更加容易受到衝擊咯所以係不宜見光繼續隱形係好好多嘅而嚟講咧因為佢雜亂咗印同正印偏印同正印雜亂咗，咁識男仔咧就容易咧好嘅男仔識到，但係留唔到唔好嘅男仔就容易走去識咯即係佢好同唔好都會識到，但係佢自己咧佢雜亂咗，佢會混亂，容易揀錯人意思就係咁，因為印係思想聰明智慧嘅，但係佢雜亂咪減分咯減分咪會揀錯嘢咯，咁嘅意思即係做錯決定明啊？咁講翻現在嘅大運啦現在40至49呢個大運裏邊全部都係財干支同氣嘅，咁所以咧佢好需要錢同埋咧唔輪到佢去揀年紀嚟啦，細路大啦要讀書供書教學好多使費老公又唔係好幫到手佢呢個八字裏邊咧嗰個煞咧都係有受沖㗎。其實佢同佢老公嗰個關係唔係好深會有啲疏離感覺㗎，個煞好遠同埋冇透出咯，所以其實佢唔會講佢個老公俾人聽咁 which 係好嘅，係好事嚟嘅，呢個就唔好講啦咁所以咧佢現在咧就知道需要錢，佢就會搏命揾錢為咗佢嘅家庭啦咁而咧接近50㗎啦，應該仲有2-3年左右啦，咁去到甲寅啦，甲寅會好少少嘅，雖然都係正財，咁但係呢個甲咧佢會有啲減弱啦咁好啲嘅話，有機會會合到做個印嘅，咁更好啦。如果咪就變翻財咯，但係嗰個財嘅力係跌啲嘅，冇之前嘅偏財咁強㗎啦。咁呢一個甲寅裏邊嘅人咧，亦都有咧合而不化嘅情況嘅，咁所以咧佢甲寅對比起乙卯咧，錢財方面係會相對輕鬆咗有可能佢老公幫得佢多啲咯嗰陣時，或者佢嘅細路都開始大啦，咁一啲使費上嘅嘢會識得調控一啲冇咁多啦或者佢自己揾多咗錢咯。佢因為佢呢個有陣時一合到印嘅話咧，佢嗰段時間佢嘅工作運咧會好啲㗎流年流月嘅時間幫到佢合印嘅話佢要多啲土合到嘅話咧，咁佢嗰段時間就好啲，咁啲錢咧就唔會去得咁快，唔會使得咁快，甚至可以揾翻多少少輕鬆一啲，就咁樣嘅
咁啊，所以佢呢個楊思琦咧，就我覺得佢似係俾人誤解多嘅嚇，係咪好貪錢？應該就唔係啦嚇，佢係真係追求精神滿足嗰啲嘅嚇。其實佢選到港姐嗰期有好多其他嘅更好嘅伴侶嘅選擇嘅嚇。如果佢好貪錢，即係未必需要揾阿李永浩咯嚇，去揾阿小小超都得㗎。小小超啱啱聽聞好似又生咗咯噃，生咗細路咯喎，咁恭喜晒先啦嚇。即係呢啲佢呢啲，如果佢咁樣嘅當時嘅環境要揾好似小小超呢啲人都唔係冇可能㗎嚇，都有機會㗎嚇。咁不過佢都係要高調地同阿李永浩一齊咯，咁大家都知道咩事咯嚇。只不過佢而家真係好缺錢啫嘛嚇，因為佢受到太多嘅可唔可以話中傷咧？太多嘅誤會啦嚇，我覺得佢係咁樣咯嚇。咁就好啦，條片嚟到呢度啦，喜歡嘅就 like、share、留言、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啦。我哋下次見。